camping，我哋今日去 camping，我哋仲要係去海邊 camping。咁我哋其實係同上次去 camp 係同一個 organizer， 咁但係佢哋今次呢就好特別，就做咗個海邊嘅 camping。我哋一陣間就去開箱呢個海邊 camping， 到底靚唔靚？睇我哋後邊帶咗幾多嘢，仲有個 boot 後邊都係嘢，食物帶咗好多食物，而家都仲買緊食物，因為我哋未食早餐。而家喺車等緊老公同阿仔買麥當勞，好肚餓，食咗麥當勞我哋就出發啦。我哋今晚要瞓嘅 camp 啊，佢裡面可以放咗個 queen size 嘅 airbag 同埋一個 single size 嘅 airbag， 跟住呢度全部都係佢哋 arrange 嘅 camp 係私細，然後呢度就係我哋今晚會整嘢食嘅地方，同埋一陣間坐喺度睇住個海，飲翻個 afternoon tea， 好正。而家睇到我已經 low battery 啦，阿 Neil 冇晒 battery 啦，而家要叉下電先，瞓咗喺個廳裏面，因為今日朝頭早其實對我嚟講幾早咯，9點幾10點鐘起身，然之後我成程車都喺度釣魚，太攰太眼瞓，跟住又好塞車，我哋今日個零鐘車程，走咗差唔多接近3個鐘先整到。跟住 set up 好啲嘢，個廳嗰啲唔使我哋 set up 嘅，佢哋包埋。咁但係我老公自己要 set up 下佢自己嘅 private kitchen 啦，佢攞咗好多 equipment 嚟啦。今晚打算唔知整乜嘢大餐俾我食，但我而家要叉電先。我而家瞓住喺個廳裏面，望出去就係海，好期待一陣間嘅日落，但我驚我已經瞓着咗。聽日嘅日出我又絕對唔會起身睇，所以就咁樣睇下個海啦。今晚會聽住海浪聲瞓覺，其實幾正嘅成件事。好啦，瞌陣先。個 campsite 夜晚其實都唔會好黑，我哋剛剛出去買咗啲嘢，更重要嘅係我哋其實係想上車涼一陣冷氣，因為真係太熱啦，好熱啊呢度。特別有啲海風吹，黐落落嘅。而希望夜晚唔會太熱啦。咁呢度其實都好光猛。然之後呢邊呢啲其實係俾你沖涼啊、去 toilet 啊，就喺呢度。我哋而家行入翻我哋個廳 ，happening 啊呢度。但係 common area 大家都仲係會戴口罩咯。好啦，見到我哋個廳啊，見到我哋個廳啊。我哋留低咗我個仔自己一個喺度，我老公走咗出去涼冷氣。行到翻我哋個廳啦，我哋準備開火整嘢食啦。其實都好光猛啊呢度，比之前嘅好。之前黑蒙蒙，自己一個喺度都唔驚，天黑都唔驚。食啦，我老公要分享下呢個 camping 好密，就喺呢個頭買一桶大桶嘅水，然之後吸落去，跟住 USB 插電嘅，然之後撳一下就有水啦，撳一下就停啦，好似一個 dispenser 咁，勁正。好方便。
我哋煮飯嘅時候有個小插曲，就係呢個爐啦。呢個係我哋喺 Donkey 買嘅燒烤爐、串燒爐迷你嘅，諗住 Made in Japan 一定好啦。結果我唔夠1年，應該上年5月買嘅，未夠1年佢瓜咗，係我哋嚟到 camp 佢先瓜咗。但係唔緊要，我哋有呢度提供俾我哋嘅 mini stove 同埋個 pan， 跟住個 organizer 呢度其實好齊全㗎 ，cooking equipment 都有提供嘅，睇你自己要唔要用嘅啫。咁我哋洗乾淨，咁大廚而家冇影響到佢嘅心情，煮到埋嚟就食。我而家就等食，我負責食，老公負責煮，仲煮緊，我喺度等食。又出一味餸啦！呢個係牛仔骨，李生炒牛仔骨。原本係想燒嘅，結果我哋個爐彎咗，燒唔到，就變咗炒，好香啊都！主角出場啦，真係有我手臂咁大隻嘅蝦啊 ！Cheers for the camp, for the camping. Cheers for the camp, for the camping. 而家就嚟7點，出邊突然之間落雨啊！我同我仔喺個廳裏面，因為我老公覺得聽日實在太熱啦，佢情願坐喺出邊有一張 flight sheet， 跟住嗰度有啲凳啊，我哋尋晚食飯嘅地方，佢情願喺嗰度，因為佢覺得裏面真係太熱啦。我仲 OK， 瞓咗半晚啦，瞓咗幾個鐘，因為我有風扇啦，然之後噴咗啲蚊怕水，裡面有 peppermint， 咁所以都幾涼下嘅 OK。但係接近天光嘅時候就開始熱啦，因為啲風扇全部冇晒電啦，因為全部係 USB 插電嘅。我而家落雨 totally 醒咗啦。第一次 camping 落雨都係一個 experience 嚟嘅。